對哦。對唔住啊，香港嘅法則。用我嗰啲啦，我嗰啲條膏噴射劑對香港藥確有功效。古田，我想話你有冇食過黑旋風？黑旋風，黑旋風係咪講龍捲風好似我同我通啲 guest 都啱聽過下咁啦，唔知係邊一個風咧？我講俾曱甴食嗰啲喎。嚇，曱甴先會食黑旋風。你諗你啦。你當係黑，你當係曱甴。唔使用電㗎，用黑旋風就得。黑旋風教晒威，黑旋風的確好抵。大家咁開心，問下你一條 IQ 題啦，知唔知唐朝最怕乜嘢啊？係咩啊？係咪安祿山啊？係一種飲料。真係諗唔到喎。咪就係 Zero 無糖汽水咯，因為無糖啊嘛。好，如果大家想飲啲有糖嘅，就睇下以下呢一個廣告啦。開始。咦 ，Fancy？ 喂，你記得我啊？我係先生咧。小文啊，你知唔知道咩叫得啊？你講邊個得先？當都得就得，正好得就得。我係話美元發菜都得啦。哦，逐漸變黑又得，立即變黑亦得，得咗。唉，真係高音甜，中音準，低音勁，即係佢哋講晒通透。High 音 sweet， middle 音 perfect， strong bass one word transparent。我想邊個大聲好靚㗎？你哋會啱講緊我啦，快啲！小文啊，從今以後我哋唔應該鬧人哋蠢豬啦，應該要鬧人哋聰明豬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睇下三隻小豬裏面，三隻小豬都仍識起屋喎。你諗下，有邊啲動物識得起屋先得㗎？又真係諗唔到喎。但係嗰個都係童話嚟嘅啫。唉，你真係觀眾。有冇聽過咩叫童真啊？即係兒童講嘅都係真㗎啦，童話梗係真㗎啦。有一隻豬俾大家識游水喎，佢隻係乜嘢？睇下。睇下。阿媽教我普拉作動唔好游。喂。阿媽教我
我哋講過咧，因為講求多元化，不過好多人生嘅階段有啲窮。小文交俾我，我哋呢度馬上送俾我哋旅遊。知唔知點解咁悲哀啊？因為樂極生悲咯。但係如果有嘅，梗係好開心啦。但係想點樣預防就睇以下嘅。任何類型嘅婦女都有機會患上子宮頸癌、60歲嘅。